家開波啦喎！咁咩你把床？做乜無啦啦唉聲嘆氣嘅？話說我最近係咁喺度發惡夢啊，而且發嘅夢仲日日都一樣添啊！惡夢？唔通你發夢見到我啊？有乜咁開心啊？唔係咯？搞錯啊！咁你夢見啲咩啊？其實我夢見多咗好多隻金離生黑峽谷啊！黑峽谷吓？喂，你食乜乜啦？咦？我次次都搵唔到邊隻先係真嘅，我真係唔配做主人啊！真係個好 Q 嘅噩夢喎！真係個詭異嘅夢嚟喎！咪住把尋，答我啦！做咩啊，花枝同學？呢本料是如神嘅解夢天書寫住啲咁嘅嘢，咁嘅嘢係夏天發惡夢就即係表示你係個有變態慾望嘅人類嚟啊！死神棍，個個都會喺夏天發惡夢噶啦！你話啦，光同學。噩夢啊！喂，三葉，我揾咗你好耐啦，你喺度搞咩啊？大佬啊，真係個心都嚟咗嚟咯，真係講嘢都耳仔雞咩啊！乜係啊？但咁就證明個個都會發惡夢啦。哦，係喎，我哋去問下其他人咪得咯。話唔定個個都發過啲奇怪狀嘅噩夢呢。我發覺我識有個野蠻女人嘅夢啦，我發覺個比較馬是食咗嘅夢啦，我發覺個俾手機寄生嘅夢，佢犀利到可以直接連向個腦，咁就叫我知。我發覺個佢識咗男朋友嘅夢。我最近冇乜點發夢喎，我夢見自己變咗做狸貓。真係有好多個人都真係有噩夢喎。最近天口熱，瞓唔好就發惡夢啦，就係咁啫。點啊，花枝同學？咁就證明你本咩天書係本神棍書嚟啦。原來係咁，咁我明晒啦。咁就證明呢間學校係個名副其實嘅淫竇嚟啊！死雞撐飯蓋。計我話咧，如果想淫婦百尋，以後都唔再發呢個咁嘅倉鼠噩夢，解決方法就只有一個嘅啫。喂，咩淫婦啊？既然要洗走飯喎，咁個腦塞滿其他好嘢就冇問題啦。哦，其他好嘢？譬如話係我啦，同埋我。冇其他嘢揀噶啦。師兄，你今日係想自肥，想師姐夢見你啫。咁話晒，我都係出咗不可思議嘅手跡嚟噶嘛。講到我冇呢家嘢，明明開正我飯噶喎。仲有啊，百尋，當然你都可以不分晝夜咁諗住我啦。咪住啊，花枝同學！百尋，乜你咁唔想喺夢裏面見到我咩？唉，咁開心做緊咩啊？真係不可思議。你嚟咗？你幾好嘛？我係有事嚟揾阿光嘅。你哋喺度傾緊咩啊？我哋啱啱傾到師姐佢最近成日發噩夢，咁叫花姐佢就話師姐夢見佢就可以解決個問題咯。喂，靚仔，咁我問下當事人啦。就係咁啦。原來係咁。做咩啊？冇咩。原來百尋同學你咁驚發惡夢噶。哦，係啊，好似個細路仔啊！竟然會咁驚發惡夢啊！你真係可愛嘅啫。就係咁樣，成個腦都係袁師兄飄嚟飄去嘅百尋命令。I love you。嗰晚就發咗個 sweet 到完全唔想醒嘅夢啦。開哥，到底點解都要咁講啊？幫人驅除惡夢都係我哋嘅職責嚟噶嘛。喂，
個結局點會係咁樣噶？中意嘅話就 subscribe，仲有可以撳鐘仔。多謝大家收睇呢個節目。